馬太福音5章5節，溫柔的人有福了，因為他們必承受地土。世界歷史同我哋講，強悍嘅人會贏得世界，但喺聖經裏邊，耶穌卻係提出一個完全相反嘅應許。佢話溫柔的人必承受地土。承受呢個詞語代表住一種嘅繼承。當我哋好似小朋友一樣謙卑嘅跟隨天父上帝，天父上帝就會將佢嘅國度作為基業賜俾我哋。經文亦都提醒我哋冇需要再以爭奪嘅心去得到一切。相反，只要我哋單單跟從上帝，上帝所賜俾我哋嘅就遠比我哋爭奪翻嚟嘅嚟得更加多，亦都更加好。今日就讓我哋放低係中意比較同埋中意爭權嘅心，喺主嘅懷抱裏邊去揾翻呢一顆溫柔嘅心啊！呢個係靈修1分鐘，我哋聽日再見。